譬如我哋一路彈緊嗰個一 chord 啦，好舒服係咪啊？但係你覺得點啊？開始有啲悶啦。咁你要尋求變化啦，咁你就會諗咧下一個會點啦。OK， 咁當然你話我知啊，我知道有 C chord 啦，有 A minor 啦，或者 major chord 啦、minor chord 啦。好啦，嗰啲係零件嚟嘅。我哋唔係將啲零件求其擺埋一齊就變咗一件嘢噶嘛。其實佢係有啲功能上面嘅互相配搭。原來個五 chord 咧都幾中意同個一 chord 連埋一齊嘅喎。咁佢功用咩咧？完結，即係譬如話，如果雲上太陽，我哋而家唱到咁啦。我哋而家基本上我做緊第一行啦。咁你覺得係未完結嘅係咪啊？呢個就係佢嗰首歌作到咧特登未完結，即係請你繼續唱落去。OK， 好，第二行啦喎。完結咗啦，即係話咧，如果首歌喺度停咗嘅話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完結可以係另一個嘅層次啫嘛，就係準備去另一個段落啊嘛。OK， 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彈琴嘅時候咧，攞咗呢啲概念嘅話咧，會幫我哋咧點樣去喺裏邊咧加一啲唔同嘅要素落去咁樣嘅。嘗試咧，點解你會認到咁叻嘅？嗱，呢個咧好似有種咧，好似有啲張力嘅。好啦，呢個張力會點樣解決咧？翻返呢個咯，認得佢嘛？一 chord 係啦，好難少少噶啦，好難少少啦。嗱，你認住個一 chord 嘅聲音，用個一 chord 做 reference 會容易啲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去 minor 啦，回發啦，二 chord，唔好扮知啊，一定要試啊，唔使驚錯嘅，錯係冇問題噶。OK， 咪收係啦，我順住你會容易啲噶，係咪啊 ？Esther， 嚟法啦。唔係回發啦噃，嗱，呢個咪數 T， 呢個咧，拿到咪係六 chord。